成煲嘢係好大嘅，呢煲咧係新鮮炒熱嘅，上咗嚟之後咧，仲會俾你好似打邊爐咁樣，用火嚟一直熱住佢，夠晒新鮮，夠晒滾熱辣啦。一隻膏蟹咧就有咁多膏啦，個筷子都夾唔晒咁多啊，真係滿滿一殼膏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毛毛。咁有觀眾咧就希望我推薦瀨粉，今日咧就帶大家去食一間我認為廣州最好食嘅瀨粉啦。之後咧仲會食一間好旺嘅街邊海鮮大排檔㗎，出發啦 ，Go！呢度咧就荔灣區嘅第一樽，而呢間咧就我哋要食嘅合興小食店。離呢間店最近嘅地鐵站咧係西門口站 D 出口，步行900米。不過咧，我就更加建議響彩虹橋站 A 出口度出嚟，沿住西華路步行1公里過嚟，可以順便逛埋西華路，一路食過嚟啊嘛。咁合興小食店咧就開咗成20幾年嘅啦。唔該，俾個細嘅瀨粉，細碗咧係8蚊，中碗咧9蚊，大碗就10蚊雞。中意食嘅話可以單獨買佢嘅豬油嘅喎，每盒咧6蚊雞，每斤就4蚊雞。而家細瀨粉係8蚊雞㗎，喺度食啊！合興小食店咧就我細個開始過嚟食㗎啦，嗰陣時先3蚊雞一碗咋，後期咧升價到6蚊雞，今次過嚟咧已經去到8蚊雞一碗，真係物價飛漲啊！不過都係抵食嘅，因為你睇睇好多料㗎，蝦米、葱花，仲有好多嘅豬油渣、白色呢個啊！合興小食店呢度嘅豬油渣咧係帶得特別香㗎。除咗呢種室外好似榕樹頭咁嘅座位之外咧，有室內座位嘅。咁坐室內座位嘅話咧，仲可以加蘿蔔仔添啊！所以啊，佢嘅瀨粉咧唔會話煮得太過腍，仲有口感，落去料多，所以好香啊！特別有豬油渣，真係好香啊！雖然話物價飛漲啫，但係幾蚊雞食咁大碗咧，其實都係抵食嘅，有性價比嘅。菇有菇味，蝦米有蝦米味，豬油嘅味道咧特別香濃啊！外邊咧係脆嘅口感，入邊又軟綿綿喎。瀨粉吸收咗佢哋嘅味道之後咧，係好濃郁好好食噶。唔似得出面好多瀨粉啦，大部分都係好齋好寡嘅。佢貴少少咧，但多料咁多，成份瀨粉係好食好多嘅。如果話要推薦瀨粉，我首選係佢啊！由細食到大嘅味道啊，一樣都咁足料咁好味。食完啦就要自覺掉垃圾啦。咁食完咗，我哋就一路介紹一路行過去海鮮大排檔。呢條路咧就叫做第一樽，咁呢度咧就有好多故事嘅。老西關咧係由第2鋪到19鋪同埋沙面區組成嘅。咁有冇觀眾好奇點解冇咗個第一鋪嘅？其實咧第一樽以前咧就係西濠涌嘅第一個渡口，咁樽咧即係渡口嘅意思。宋朝咧就已經有第一樽嘅啦，而第2鋪到19鋪咧係由明朝先出現嘅。鋪咧其實係同埗嘅諧音，即係埗頭啊，亦即係碼頭嘅意思。證據咧就係依家鋪嘅地名咧仲會同水腳一齊㗎，例如有第4鋪水腳、第6鋪水腳。所以其實咧樽同埋鋪咧係差唔多嘅意思，而第一樽咧就相當於第一鋪啦。只不過係出現嘅朝代唔同，所以咧就有唔同嘅叫法啦。就係因為講我哋西關咧就有一句歇後語，第一樽冇譜啊，意思咧就係話亂噏24講嘢都冇譜嘅。所以仲有一句俗語㗎，人好你話好，唔識花定草，行到第一樽完全冇晒譜。順便一提啊，譜呢個字咧係去到清朝先俾你人理解成咗街鋪嘅意思嘅。咁好多對廣州歷史一知半解嘅人咧，就會以為鋪係鋪頭嘅意思。其實呢度咧又有另外一段故事㗎。清朝順治7年，平南王尚可喜咧就率領清兵攻佔廣州城，因為清兵傷亡慘重，平南王咧就發誓要血洗廣州。佢咧就下令要從西門起，連殺到18鋪路啊，以解心頭之恨。當時咧平南王嘅幕僚咧王相傳啊，知道咗之後咧就大驚失色。佢咧就突然間諗到啦，鋪同埋鋪係相通嘅，所以咧就用咗鋪嚟代替呢個鋪，即係淨係諗住殺18間鋪，避免血流成河。本嚟咧係計劃得好好㗎，可惜天意難測啊！老百姓收到咗風咧，就知道平南王要屠城，就全部走晒去綠物渠度避難喎。咁啱啊！嗰一日咧就落咗場大暴雨，綠物渠水暴漲，浸死咗好多匿埋響渠嗰度避難嘅百姓啊！咁第一樽行到呢個路口咧就係西華路啦，沿住呢個方向一直行落去咧係可以去到彩虹橋站 A 出口嘅。
沿途就有好多美食啦，有興趣嘅可以睇呢兩期影片。日頭同埋夜晚咧都有唔同嘅店鋪㗎，有唔同嘅體驗。兩期咧都介紹咗西華路嘅酒店啦。咁我哋咧要食嘅海鮮大排檔係響人民路嘅，所以我哋而家往呢個方向行。咁呢個咧就係廣州歷史上好有名嘅金人之劫殺人18鋪填屍綠物區。正史咧就冇記載究竟死咗幾多人，而野史咧就記載咗屠廣州城嘅兵民加上浸死嘅咧，一共係有70萬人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呢個準確性咧係存疑嘅，因為廣州府志戶口上面記載咧，廣州南番順咧一共先係得30萬人咋，就算加埋隱戶咧，死70萬都太誇張啦吧？咁平南王尚可喜咧後嚟就非常內疚㗎，之後咧就一心向佛。廣州大部分嘅寺廟咧，佢都有出資擴建㗎。咁影片時長有限，平南王嘅其他故事咧就以後再分享啦。行到嚟呢度咧就人民北路啦，咁往左轉。你左手邊呢棟咧就係裕富廣場啦，不過呢個咧係裕富廣場嘅2期。再往前面行咧，先至係80後觀眾最熟悉嘅裕富廣場。依家沿途咧係有好多食肆嘅，呢間新疆烤肉咧都好旺㗎。呢邊一到咗宵夜時間咧係旺好多㗎。日頭咧反而比較冷清啊，因為商場入邊咧幾乎都係吉鋪。咁我記得咧就有觀眾問過裕富廣場依家變成咗點？依家時間仲早，大排檔又仲未開，就帶大家睇一睇啊！呢個咧就係裕富廣場嘅1期啦。曾經嘅裕富廣場咧係潮人集中地，咁好多後生仔咧都中意嚟逛㗎。依家嘅裕富廣場咧就成間鬼屋咁啦。我記得最初期咧係狀元坊最紅㗎，之後咧就因為吉針事件，咁就冇人夠膽去啦。之後咧就輪到咗裕富廣場呢度係最旺嘅。咁後嚟咧，荔灣區就開始沒落啦。咁啊，輪到咗中華廣場啊、流行前線、地王廣場嗰邊咧係最旺嘅。以前裕富廣場呢度咧，樓下仲有好多餐廳㗎。依家咧樓下係封咗㗎，就直頭落唔到去咯。而以前咧，樓上就大部分都係賣衫嘅、賣飾品嘅鋪頭。可能因為電商原因啦，對實體店鋪嘅影響咧真係好大啊，所以絕大部分嘅店鋪咧都係吉㗎。感覺呢度咧就好適合講鬼故啦。以前最高嗰層啊，仲有好多嘅模型手辦店㗎，唔知依家點咧？3樓好似佢哋應該係搬咗落嚟喎，都有得買模型喎。嗰陣時咧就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鋪頭嘅，例如有扭蛋店啦、蛙店啦。蛙咧係指人偶啊，嗰種 SDY 蛙，唔知有冇觀眾知道咧？喺以前咁旺嘅一條街，而家就變咗咁寂寞啦。真係好刺激啊！而且有啲鋪頭咧，呢嘢係冇搬走㗎，就連佢哋嘅宣傳單咧都停留喺好多年前。行咗過嚟咧，真係有種穿越時光嘅感覺啊！嚇死我一隻小咪咪，咪咪，你睇呢啲鋪頭雖然好多嘢啊，但係其實已經冇開㗎啦。佢係冇執走啲嘢咋，家下啲成為咗倉庫，唔知而家租金得返幾多咧？電梯係已經冇開㗎啦，無論係客戶抑或店主咧，都只能行啱先冇開嘅電梯上嚟㗎咋。哇！入邊入到隻貓仔喎！當年旺嗰陣時啊，最新最潮嘅嘢咧，都會最先喺呢度出現㗎。例如女僕咖啡店啊、格仔鋪啊，不過依家呢啲咧都唔流行㗎啦。雖然話西華路好旺，但係真係淨係旺西華路㗎咋，係輻射唔到呢邊㗎。你睇下佢仲黐緊2017年嘅 Yaka 海報啊，真係青春歲月啊！依家咧就冇 Yaka 漫展㗎啦，螢火蟲咧反而就好旺。而家冇人記得 Yaka。咁成個裕富廣場咧都太恐怖啦！我哋要食嘅海鮮大排檔咧就喺裕富廣場旁邊4哥家美食。咁對廣州大排檔熟悉嘅觀眾咧，應該都會聽過光復北路嗰間4哥家常菜。佢嘅大廚4哥咧就出咗嚟，自己重新開咗呢間4哥家美食。咁呢2間店咧都係非常之旺嘅，5點鐘開始營業，開到凌晨。晚上嘅話咧都係要排隊等位㗎，一定要早啲嚟喎。離呢度最近嘅地鐵站咧係西門口站 D 出口，步行600米。我哋依家咧就入去攞位啊！叫得海鮮大排檔最出名嘅梗係食海鮮啦，香爆膏蟹咧就78蚊，靚花甲40蚊，大對蝦可以揀白灼或者係薑葱48蚊，聖子王咧就48蚊，仲有好多海鮮嘅。呢度嘅海鮮咧就真係多嘅，價格咧由30幾蚊到90幾蚊。海鮮咧亦都可以揀拼盤嘅喎，
膏蟹拼花甲118蚊，膏蟹拼對蝦128蚊。之後咧就可以蟹拼走地雞喎，168蚊，蟹拼花甲都仲得啦，198蚊。仲有煲菜咧，乾鍋清遠走地雞158蚊一煲，蝦粥68蚊一煲，靚嘅清遠雞粥咧就98蚊一煲，蝦生蠔雞粥都有啊，168蚊一煲。仲有啲滋補嘅雞煲啊，花膠花旗參雞煲168蚊，羊肉煲都有198蚊。咁我哋睇一睇另外一版。另外一邊咧就係小炒菜式啦，小炒菜式咧就有20幾蚊到60幾蚊，但大部分咧都係30-40蚊嘅定價嘅，咁啊種類都係好多嘅。主食方面咧有好幾款啦，而且每一款咧都可以揀係炒粉、炒河定係炒麵，仲可以加量添啊！加量咧係加10蚊嘅，飯咧就3蚊一碗。仲有呢香口椒鹽類嘅香辣雞翼48蚊，蒜香排骨48蚊，椒鹽九肚魚48蚊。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啊！椒鹽魷魚咧就55蚊，仲有椒鹽牛蛙78蚊，香酥羅氏蝦88蚊。青菜類咧就由10蚊雞嘅花生到20幾蚊嘅各種炒菜啦，剩低咧就走水啦。咁呢度茶位咧係2蚊一位，紙巾2蚊一包，打包盒咧就分大中細。咁佢除咗呢份菜單之外咧，其實係有做團購嘅，就抵食啲。套餐咧就按人數分，有2人餐123蚊，3人餐163蚊，4人餐239蚊。咁我得2個人啫，最多都係食個3人餐。3人餐有啲咩食咧？160幾蚊咧，就有香爆膏蟹、花甲、大對蝦，仲有2支嘢飲，包埋茶位，一共咧係163蚊嘅。2人又有啲咩食？2人嘅話都係有香爆膏蟹嘅喎，咁加個炒粉，一個油菜，2支嘢飲，少好多海鮮。咁如果預算夠嘅話咧，我覺得食呢個餐會抵啲咯，3份海鮮喎，先多咗40蚊。嚟4個呢度食海鮮咧，就一定有心理準備，因為佢海鮮咧都係現炒㗎，而且因為太旺啊，所以係要等好耐先可以上菜㗎。有觀眾咧就希望拍攝一期美團點買套餐，今期咧我就唔介紹住，之後咧會拍攝一期詳細介紹嘅，仲會介紹埋其他中國旅遊嘅常用軟件㗎。咁我哋等開餐啦。上咗嚟啦，168蚊嘅膏蟹花甲大對蝦3拼煲啊！如果現場點咧，齋呢煲嘢就168蚊㗎啦。上面買套餐嘅話咧，就係多咗2支嘢飲同埋包埋茶位，係抵食啲㗎。俾你睇一睇啲蝦有幾大隻先，係咪真係大對蝦？有半隻手掌大㗎，真係幾大下㗎。至於蟹嘅大細咧，係呢個大細嘅，完全一個手掌大㗎啦。哇！不過好熱啊，佢炒得好新鮮啊！而家聞到個香味㗎，係炒到有鑊氣嗰種好香嘅味道喎。成煲嘢係好大嘅，呢煲咧係新鮮炒熱嘅，上咗嚟之後咧，仲會俾你好似打邊爐咁樣用火嚟一直熱住佢，夠晒新鮮，夠晒滾熱辣啦。所以咧係好適合坐喺出邊有大排檔感覺嘅，不過佢要坐滿咗室內先可以開外邊嘅台㗎。所以今日嚟得比較早，唔想排隊，後嗰日只能坐室內啦。唔呃人嘅話，膏蟹真係有膏嘅，呢嚿有膏，嗰嚿有膏，嚿嚿都有膏㗎。有話完你哋就到我食啊！好香嘅薑葱炒蟹味啊，真係正。有鑊氣，肉質紮實，夠鮮甜，肉質紮實，係新鮮蟹嘅，咁正嘅蟹唔可以獨食嘅。俾你啊，小伙伴！無情鐵砂掌蠔好熱啊！等我試下隻蝦先，真係大對蝦，好大隻，非常之熱。佢咁樣滾住，真係好有大排檔感覺。非常之有大隻，你睇下，生㗎，唔係話死㗎，新鮮蝦嚟㗎，真真正正嘅大對蝦啦。我試下個味道，食大蝦就爽啦，一搣就咁大嚿肉啦。好爽，好鮮甜啊！佢有大啖肉咯，蟹嘅話就可以吸收晒個薑葱味道，食起身係有滋味嘅。呢個蝦咧就完全係享受呢個肉量㗎啦，真係好大啖肉，好大嚿蟹膏啊！呢嚿咧就俾小伙伴食啦，我咧就食花甲得啦，都大隻嘅花甲，試下個味道。花甲係最惹味㗎，肉仔細細但係夠鮮甜，然之後充滿晒呢個薑葱味道，非常之惹味。我覺得應該炒翻個粉啊，因為實在係越食越開胃啊，好正啊！開埋支啤酒同晚啡一齊嚟，好適合。仲要呢度咁近西華路，日頭掃完西華路，夜晚再過嚟掃多灣，住喺呢邊真係好有幸福啊！唔係淨係得表面睇到咁多嘅，
嘅，咁仲有好多海鮮㗎，俾你睇睇啊！160幾蚊嘅份量咧係多㗎。呢度嘅口味咧係可以選擇嘅，咁好似我哋係會食呢種淨係加青椒圈嘅，就叫做唔辣㗎啦。如果你係想要少辣嘅話咧，佢就會真係攞辣椒，所以唔好隨隨便便叫少辣。唔辣嘅話咧，你已經足夠惹味㗎啦，份量好多㗎，係咪先？滿滿嘅一煲啊，插我隻手指落去咁深嘅個煲係。反正炒開啦，咁啊睇咗下呢個係有3隻蟹嘅，俾你睇睇先。呢3隻會唔會大細差好遠咧？係唔會嘅，而且3隻都係高蟹，全部都有膏嘅。我凡係見到有肉嘅地方咧，都係有膏嘅。真係多料㗎喎，又唔呃人喎，係抵食嘅。唔怪得人哋由打工人升級做老細啦，係有本事嘅。嗱，全部都好多膏㗎。啱先呢已經俾小鳳食咗㗎啦，而家咧到我㗎啦，我就唔客氣啦。咁你成日都話我獨食難肥啦，今次佢有份食㗎，你睇我以後肥唔肥？啲膏好正，佢啲海鮮咧都好新鮮啦，好彈牙，好鮮味啊，炒得又夠火候，好有鑊氣。俾你睇睇呢個膏蟹咧，唔單止隻腳嗰度有膏，我都係充滿晒膏㗎。俾你睇下係有個碗咁大嘅呢隻蟹，真係好多膏啦！滿滿嘅一大排膏啊，正唔正啊？日價咧係有嘅，但係人哋幫手炒埋，手勢唔差，又唔使煩俾人呃俾人氹啦。一隻膏蟹咧就有咁多膏啦，個筷子都夾唔晒咁多啊！真係滿滿一殼膏啊！佢炒出嚟又比較有鑊氣喎，貨又新鮮，唔呃唔氹，喺度食咧係有性價比嘅，真係好大嚿膏啊！22蚊嘅瘦肉炒米，話加就加，有瘦肉啦，有蛋啦，有米同埋有菜心啊，算好多料㗎啦，落咗少少葱花，份量係大㗎，定2個人絕對夠食啊！私家版瘦肉炒米，有瘦肉有菜有米，試咗瘦肉先，唔會太老，有肉香味。炒河咧就好挑戰廚師嘅廚藝，炒米咧就比較安全啦。大排檔要嘅鑊氣咧，呢間肯定有嘅。咁啊，佢炒得咧唔油，有鑊氣之餘咧，調味亦都幾好，唔會話太過鹹，亦都冇落味精，係比較健康嘅，份量夠大。真係好多蟹，而且因為係膏蟹啊，所以食起身咧係好飽嘅。2個人食呢煲嘢咧係絕對飽嘅，3個人嘅話咧就應該要加翻個炒米啊、炒粉㗎啦。咁啊唔單止蟹肉多嘅，而且做得係比較細緻嘅。你睇下佢個鉗咧，係幫你已經剝開咗㗎啦。咁食起身咧就好方便啦。呢個小細節咧，我哋之前喺黃沙嘅加工店咧係冇㗎，全靠你朋友咬嘅啫個鉗。呢度咧係會幫你剝開咗，咁食起身咧就方便好多啦。全部都係咁嘅。已經有裂痕嘅啦，一搣就開，非常方便。套餐163蚊，加埋個炒米22蚊，今餐咧一共係使咗185蚊嘅。唔係我次次大支嘢包場，而係真係每一次都坐風食飯。你睇下嚟一次後果就係咁噶啦，成棚人喺度等位啊！而家成間店係滿晒㗎，喺4哥街美食嘅斜對面馬路咧都準備開新店啦。以後呢個排隊情況咧就應該會得到緩解啦。食完啦，成棚人啦，咁4哥家美食咧真係非常之推薦啊！160幾蚊嘅套餐咧就可以食到3款海鮮啦，3隻大膏蟹，仲有咁多嘅大腿蝦，好多花甲啊，真係好食啊！5星推薦。而且咧佢啲海鮮肉材好新鮮啊，好鮮甜啊，口感又夠彈牙喎，真係好好啊！但係個瘦肉炒米咧就一般般啦，只可以3星推薦，因為佢炒得真係好乾啊，瘦肉比較乾啦，啲米粉咧亦都係比較乾嘅。趁熱食嗰陣時都仲可以，但係凍咗之後咧，真係乾上加乾，太健康啦！一啲大排檔感覺都冇啊！但係嚟呢度食飯咧，就一定要有心理準備，因為呢度上菜速度咧係比較慢㗎。我食嗰陣時咧就已經見有食客同阿老細嘈㗎啦，我成個鐘都未見到我尾餸喎，點搞㗎？老細都好無奈啊，佢咪話邊個落單先咪邊個炒先咯，遲落咪遲炒咯，冇計㗎，成棚人都等住㗎啦。所以咧就建議你哋落單時一次過落晒啊，唔好諗住加單，一加單分分鐘1個鐘頭後咧先至見到嗰味菜嘅。仲有啊，就要早啲嚟啦，遲咗嚟咧又係要等位，一等又係1個鐘啊！咁如果住喺西華路呢邊或者喺呢邊咧有行程安排嘅話咧，4哥家美食咧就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啦，性價比真係好高㗎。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中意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關注個頻道啊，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